呢題係2023年 Paper One 嘅第17題。好嗱 ，A part 咧就提到有一個三角形咧 WXY，咁咧就俾咗兩條邊一隻角你，就問翻你另外一隻角啦。咁我哋先畫個圖出嚟先。好嗱，咁我咧就隨意畫三條邊啦。咁呢個係 XYW。好啦，咁應該呢條邊係6cm，呢條係5cm，呢隻角70度。好啦，佢就問你呢隻角。好嗱，咁咧呢個角咧就係對住5呢條邊，70度就對住呢條邊，咁所以我哋可以用 sin formula 求翻我哋揾一隻角先啦。好啦 ，sin angle XWY 就對住5嗰條邊，跟住 sin 70度就係對住6嗰條邊。好啦，跟住將個5乘翻上右邊嘅上面啦。好啦，跟住撳計數機，記住有兩個答案嘅喎。第一個答案就係 quadrant 1，第二個答案就係 quadrant 2。好啦，第一個答案咧就會撳到係51.54318937度，跟住第二個答案用180度減佢啦，咁就會計到係128.45810.6度啦。好啦，但係佢有隻角70度啦嘛，咁所以呢隻角加埋超過180度，咁所以就 reject 咗佢啦。好啦，咁所以咧，如果攞三個式 fit 呢個答案就會係51.5度。好嗱，咁 A part 就做完啦。好，跟住睇 B part。好嗱，B part 咧，咁佢就話而家有一個錐體啦 WXYZ。咁咧呢度留意咧，佢就話呢三個長度係一樣嘅，咁即係話由2Z拉去個底嗰三隻角咧個長度係相同。好啦，跟住佢話個底嗰個咧就係頭先 A part 所提嗰個三角形嚟嘅。好，另外有個資料咧就係話，如果 WZ 呢條線同地下嗰三角形之間嗰隻角係30度。好啦，咁應該咧就係將個 2Z 咁樣垂直拉翻落去個三角形度。咁我當呢點就係佢個 projection 啦。譬如我當呢點叫做 P 啦嚇 ，P 將呢點咧再拉翻過去 W 嗰個點度。咁呢個就垂直地下啦，呢條線。咁咧其實嗰隻角30度就係講呢隻角就係30度。好嗱，咁我首先咧就 let P be the projection of Z on the triangle。地下一個啦嚇 XYW 咁樣啦。好嗱，咁咧留意咧，因為個 Z 咧同個底嗰三隻角個長度相同咧，而個 P 嘅個 projection 嘅話咧，咁如果我由個 P 度咧拉翻呢條線同埋呢條線嘅話咧，呢三個距離都係會一樣嘅喎，因為個 Z 同嗰三條個角咧個距離相等啊嘛。咁而個 Z 又垂直咁樣拉翻落地下個 P 點，咁所以咧個 P 咧繼續保持住同嗰三點呢個距離相同嘅。好啦，換句説話講咧，個 P 咧 PXPY 同 PW 相同啦個距離，咁所以咧其實 P 咧就係嗰個三角形嘅 circumcenter 嚟嘅。即係你意思咧，你可以畫到一個圓形咧，即係你可以畫到一個圓形。咁咧以 P 做圓心，跟住咧，因為呢三個距離一樣啊嘛，嗱咁樣畫翻啦。呢個 P 係圓心，因為佢同呢三點距離係相同，咁咧其實就可以咧用個 P 做圓心，跟住用嗰三個距離咧係半徑咁樣咧畫到個圓，啱啱好包住呢個三角形嘅咁樣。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個 P 咧就係嗰個三角形嘅 circumcenter 嚟嘅。咁即係話，因為咧 PW、PX 同埋 PY 係一樣，咁所以咧
P is the circumcenter of 三角形 XYW 啦。好嗱，咁咧頭先 A part 咧咪特登計咗呢隻角嘅，呢一個答案頭先計到51.5度噶嘛，即係個大約嗰個近似值。好啦，咁呢隻角我哋其實係知嘅喎，咁如果呢隻角知嘅話咧，呢隻角因為個 P 係圓心啊嘛，咁我 mark 住呢隻角咪應該係頭先嗰隻角嘅2倍咯，係咪？呢隻角 angle XPY 咧就會係頭先 A part 計到嗰隻 XWY 嘅2倍。原因因為 angle at centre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咁樣啦。好嗱，咁咧，咁即係話，如果我當呢隻係 theta，咁呢隻角就係2 theta 咯。好啦，咁我咧其實個 theta 係知道嘅，係咪？即係我 let angle XWY 等於 theta，其實 theta 就係51.5431893度啦，大約。好啦，咁我哋就話呢隻 angle XPY 咧就會係2 theta 啦。好嗱，記住呢一樣嘢先咯。好啦，嗱我哋跟住咧，佢個問題就問啦，呢個三角形同埋呢一個三角形之間嗰隻角咧，超唔超過45度啊嘛？嗱，佢問嗰個三角形咧就係呢一個黃色呢一個，同地下個三角形之間嘅交角。嗱，咁黃色個三角形咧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嚟噶嘛，係咪？即係佢個 ZY 同 ZX 係一樣噶嘛。咁所以咧，如果係等腰三角形嘅話咧，我喺呢度中間咁樣拉條線落嚟嘅話，即係個中線啊 median 啦。咁咧呢隻角會係90度嘅，得唔得？即係如果呢個 M 係我當呢個點係 M 啦。如果 M 咧係 XY 嘅 midpoint 啫，即係如果係等腰三角形呢一個，我喺咁樣拉落嚟中間點嘅話咧，呢隻角就會係90度嘅。呢點就係 M， 咁我就 let M be the midpoint of XY 咁樣啦。好嗱，咁呢個呢隻角就會90度。好啦，咁如果我將呢點 M 拉翻過去 P 呢點度嘅話咧，嗱呢隻角係90度啊，呢隻角先係90度。好啦，咁呢隻角咧，呢度呢一隻都會係90度嘅。三垂線定理，因為呢隻角係90，呢隻係90，咁所以地下呢度呢隻角咧都會係90度。好啦，咁其實咧你要揾嗰隻角咧，黃色嗰個三角形同地下之間嗰隻角咧就係呢一隻，就係呢度打開呢一隻。我哋要 check 下呢隻角係咪超過45度。好嗱，咁即係要知道我哋要揾嗰隻角咧個 required angle 就係 angle ZMP 嘅。好嗱，咁咧跟住咧睇地下個三角形啦。地下呢個三角形同隔離嗰個呢兩個三角形咧係全等三角形嚟嘅 ，SSS 啦係咪 common side， 跟住 PX 等於 PY， 另外個 M 係 XY 嘅中間點啊嘛，咁所以咧地下嗰兩個三角形係全等嘅，即係三角形 PXM 全等三角形 PYM 嘅。如果呢兩個三角形全等嘅話咧，咁呢度呢隻角嗱我畫翻出嚟啦，呢度比較難畫啲，即係個地下個三角形咁樣，呢個係 M 嚟嘅，呢個 Y， 呢個 X， 呢個 P。嗱我想講咧，因為佢哋頭先講咗呢度一樣啦，呢兩個長度相同 common side， 咁所以全等咧，咁所以呢兩隻角咧係會一樣嘅。咁頭先講咗呢度成隻角係2 theta 啊嘛，咁所以呢度
呢兩隻角咪都係 theta 咯，得唔得？咁咧就係 angle xpm 會等於 angle ypm 嘅。咁而頭先講咗成隻角係2 theta，呢兩隻角相同，咁所以咧兩隻都係 theta 嚟嘅。而 theta 記住我哋係知嘅數值嘅嚇。好嗱，咁跟住咧就睇 consider 呢個三角形 PMX， 睇呢個三角形。好嗱，咁我哋咧望住呢個直角三角形，呢個係 P， 呢個 M， 呢個 X， 呢隻角係 theta 嘅話咧，嗱，我想揾呢兩條邊嘅關係，咁應該係鄰邊同斜邊關係 cosine 嘛，咁即係 cosine theta 係等於 PM 除 PX 嘅。好啦，我調一調位嘅話咧，咁 PM 就係等於 PX 乘 cosine theta 啦。好啦，跟住咧再睇翻咧打直嗰個三角形呢一個，再睇呢個垂直嗰個三角形，佢咪有隻30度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望住2ZPW 嗰個三角形。好啦，咁呢個三角形係咁樣嘅，呢個90度，呢個2Z，呢個 P， 呢個 W。好啦，呢隻角咧係30度。好啦，我今次咧想揾呢兩條邊嘅關係，咁應該用 tangent 啦。咁就係 tangent 30度，就係等於 P2Z over PW。好啦，咁我移一移項嘅話咧 ，P2Z 咧就會等於 PW 乘 tangent 30度。嗱，點解我無端端要揾呢兩條邊咧？因為咧，我哋一陣間咧要計嗰個三角形咧，我寫喺度啦。一陣間我哋要計嗰個三角形就係2Z P M 個三角形，我哋要揾呢隻角啊嘛，要出呢隻角係咪大過45度啊嘛？咁所以咧，我就要揾呢兩條邊嘅關係出嚟。好啦，咁我睇翻而家我要揾呢個三角形啦嚇 ，consider 呢一個三角形 PM2Z 啦嚇。好啦，咁我要揾一隻角咧係呢一隻啦，咁我就 tangent 呢隻角 tangent angle 2ZMP 啦，咁應該就係等於 P2Z 嗰個邊除翻 PM 啊嘛。好啦，咁我將頭先咧特登揾嗰兩條式，我當呢條一式呢條二式啦嚇，將佢代翻落去啊。上面 P2Z 咧就代二式嗰個 PW 乘 tangent 30度，跟住 PM 咧就代翻上面一式嗰條 PX cosine theta。記住 theta 係知道噶嘛，就係 A part 嘅答案嚟噶嘛。好啦，嗱，留意咧呢個 PW 同埋 PX 咧係一樣噶嘛，係咪？之前講咗地下嗰三條邊係一樣噶嘛，即係 PW、PX、PY 相同嘅。咁咧，所以呢兩個長度咪可以約咗佢咯，係咪？即係因為 PW 同 PX 個長度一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可以約咗佢咯喎。好啦，咁跟住右邊其實咪變翻晒數字咯 ，tangent 30度，跟住另外 cosine 嗰個咧，嗰隻角咧就係51點，頭先 A part 個答案啦，51.54318,937度啊嘛，係啦，咁右邊咪撳晒數字，跟住 shift tangent 咪可以計到嗰隻角，計完咪知佢係咪大過45度咯，係啦，咁跟住撳計數機咧，應該呢隻角撳到係42.8714,255度咁樣嘅，咁其實咪即係細過45度，咁佢問你係咪超過啊嘛，咁咪唔係咯，係啦，咁咪答翻佢嘅問題，佢問你個 angle between 呢兩個三角形係唔係，咁你答案就係 no 咯。